屌屌！前面呢 part 還好，震啲，我 Fiesta 都 OK。shit fuck 屌啦聲！呢啲要睇一睇，有時有啲慳。兜到嘅，細車都兜到嘅，大車你又碌過去啊！哇！呢啲大坑就6.7啦，啱啱好夠位俾我碌到。屌！我都係行緊15嘅而家。屌啦聲！前面有大坑。Manage story。屌！仲要行多5分鐘左右啊，3分鐘至5分鐘左右啊。早2年我哋打比都好咗啲啊，其實好認真，好咗少少啦。可能今日因為冇落雨，睇到啲即係中哇！屌呢個位，要小心右邊有個駁啊！呢啲駁位鋪咗路起碼，但係有駁咧就要睇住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又要記錄一下，話呢個位屌啦聲，乜撚嘢事呢？過到。屌啦聲！即係因為今日都冇乜雨，一落雨咧就6.7啦。一落雨係睇唔到呢啲撲號咧，就出緊晒事。冇落雨都仲睇到啲撲號，前面行多大約300米左右就到窩送嘅，係咪？節都還好嘅，好我啱橋嗰 part 咯，橋嗰 part 最落尾我冇嘢啦，啱啱講完，呢度還好，冇想像中咁差。貼右邊，有雀。manage 到右邊，前面影到咩？擺咗喺手機架，所以影到。屌啦聲！記得唔好行得快啦，呢度行得快又〜
交錢啦，我要行到200-300米，而家就行到200-300米啦，啱啱就行到500啦。呢個還好，對我覺得睇到條路邊啲撲好，邊啲冇撲好咁就好啲嘅。真係睇唔到撲好嘅時候有6-7嘅。而我印象中係已經好過咩啦，而就係前啲就係窩鬆啦。咁我費事見到前面有個閘，有閘嗰個位嗰度就係窩鬆啦，基本上。咁而家係咯，我兜翻出去啦。而家呢度有佢哋有個呢啲叫咩啊？唔記得咩 bike 啊，dirt bike 嗰啲場可以俾人玩下。你各位師兄有 dirt bike 又可以自己碌過嚟玩啦。如果你有心機過呢扎撲好嘅話，不過你裝到 dirt bike，你把車應該都 OK 嘅，都應該過到呢啲撲好嘅成唔錯噶。出翻去又係咩啦？之前就係試過我後邊塞咗2部大車，跟住我自己讓路，讓咗嗰2部大車行咗先咁樣。係咯，我估貼住啱入嚟貼住右邊，出翻去貼左邊係應該好啲。右邊我見到啲路係爛少少嘅比較，通常都係唔知點解。係咯，呢度又係咯，咁樣咯，貼住左邊行咁樣，呢個撲好位細少少，應該 OK 嘅。係又係呢啲，見到有呢程啱啱朝早落完雨嚟，而家 OK 嘅，即係睇到啲撲好位啱啱好，就係又有啲反光。有水氹喺度，睇到啲反光，睇到邊度撲好，邊度唔係撲好嘅好啲嘅。如果真係嗰日落晒雨，或者嗰日好乾咧，反而真係睇唔清楚條路有6-7啦。OK 嘅，OK 嘅。呢度濕碎。車都仲未出啲好奇怪嘅聲住，咁還好嘅，希望係還好。都有少少聲，跟住真係要研究下。跟住差唔多到條橋啦，條橋咧又係小心啦，佢有啲駁位。一嚟又撲好啦，但係喺呢度停先，影個撲好先啦。呢個左邊呢個好咧，出大個撲好啊，咁咪睇住啊，貼住邊行。冇
手機架擺得唔好。播先。呢啲路我都 manage 到嘅，真啲朗啲嘅，但係還好嘅。全程都唔會行得超過20啊，即係15都頂盡啦。呢啲位行到15嘅都仲，或者勉強行到20嘅。但係你要踩入去，時不時都要好似咁樣，你見到幾個坡喺度，OK 啊，去到呢度，再過呢度。繼續落，屌你老母！咪著你，唔係視野，我前面就係著，我影唔到。出翻嚟好正常嘅，啱啱都睇咗我手皮先嘅。不過你預我而家都影咗大約15分鐘咁樣，你哇屌！啱講咁樣你預出入就咁出入嚟一轉咁，你可能都已經3個字咁樣啦。你預咁又如果真係嚟嘅時候就會就翻啲時間，冇話太問啦。